Hello， 大家好，又系我名人站 Jackie 啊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绍一下 LV 呢款嘅 Mini Soft Trunk 手袋啦。呢个款大家都知啦，算系 LV 入面咧比较热门嘅款式嚟嘅。咁而呢个袋款咧就系由设计师咧喺2019年嘅春夏时装展设计过，采用咗呢个 PVC 帆布去制成嘅，以黑色咧呢个亚棉树枝嘅链带去造型呢、这个分明嘅吊饰设计啦，会更加优雅严格嘅。咁而呢个四个包裹位设计咧，就令到个袋身咧更加挺身少少啦。咁用咗呢个黑色嘅亚光树枝设计咧，令到咧冇咁容易碎，而似之前嗰啲盒袋嘅用陶瓷扣咧就比较容易碎咗嘅。咁而袋身入面咧都非常之好装嘢啦，适合咗唔同风格嘅你，型格啦、斯文啦，个个都得噶。唔知你哋大家又中唔中意呢个袋呢？咁今日嘅介绍咧就到呢度啦。如果想知更加多嘅新款咧，快啲 WhatsApp 我或者扫描下面嘅 QR code WeChat 啦。拜拜。